媽咪啊，下星期四係學校嘅便服日，我想買件新衫參加便服日啊，得唔得啊？梗係好啦，你都好耐冇買衫，我同你去買啦。唔使啦，媽咪，我同啲同學去，自己揀得噶啦。你唔識噶啦，點揀得好啊？就咁話啦，我同你去啊。好啦。哇，呢套衫真係好靚啊！如果我喺便服日着呢套衫，今次仲唔係我做全場焦點啊？唔知隔離班 Anderson 佢會唔會望多我兩眼呢？嘻嘻。喂，阿女，唔係啊嘛？呢件衫咁短，成件童裝咁，成個都好似都露晒出嚟俾人睇而家啦。個個都係咁着噶啦，我大個女噶啦，我唔想下下都着得咁頹啊，想着得靚多少少係咪都唔得啊？你着到咁係咪想啲男同學留意你啊？一陣蝕底晒俾人睇，點算啊？快啲揀個第二套。你呢啲老人家唔明噶啦，算啦，我唔買啦。如果你係李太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